咁啊，如果呢個 channel 呢條片嘅 view 數咧過咗10萬咧，佢係會送黃金嘅。阿衰衰有銀用幾好呢個，你真係有銀用嘅。我見到如果電影版出咗之後，好多人都會講譬如話講呢個線油嗰度，如果多翻啲戲好啲啦。係啊，咁啊會有㗎啦。咁屋企戲會多翻啲啦。咁啊，甚至乎大王啲戲都會多。其實我哋未拍《尋秦記》嗰時已經諗過㗎啦。係啦，咁啊今日情人節啦嚇，係啦。咁啊呢個加長版就喺今日上映啦。咁啊大家可以去睇下就知點解㗎啦。咁啊自有分曉㗎啦，係。而家咪加長版有解釋嘅。哦，即係呢個咁問得呢個，定係你話加長版梗唔講得啦，有講。Hello，大家好，我係金銀李俊亨。嗱，大家咧睇我啲片咧都知道我係金銀幣專家啦，同埋咧其實我係一個尋秦記嘅忠實嘅 fans 嚟嘅。嗱，大家睇我個片咧，見到個 thumbnail 咧都知今日發生咩事噶啦。今日咧我邀請到一個重量級嘅嘉賓同大家上嚟傾下偈嘅，佢就係項少龍，古老闆，古生，多謝你同我做呢個訪問啦。首先咧，恭喜你先啊！啱新鮮滾熱辣咧，成為咗第32屆香港電影評論學會嘅影帝，恭喜晒，實至名歸。咁啊，我需要啲時間熱下身先啊。咁我問一問你啲熱身問題先啦。嗱，今日咧就係情人節，今日就啱啱出咗《尋秦記》嘅加長版啊，Plus 嘅多元宇宙版。咁我想問下，點解特登會揀今日情人節做呢個上畫嘅時間咧？我覺得《尋秦記》呢個戲由電視劇到而家都25年啦。其實我見到由電影而家上嘅時候，大家都好多回憶啦。其中一部分最緊要嘅回憶，我係覺得係原來係人與人之間嘅情係好緊要。無論係親情啦、愛情啦、友情啦，各方面啦。咁啊，通過呢部戲，咁啊，佢哋可以去有時去諗翻起以前可能20幾年前嘅一啲簡單嘅生活。咁點解講會係簡單咧？因為以前可能真係通訊冇咁發達，冇咁多手機啊，大家唔會耷低頭，唔會玩 iPad 啊，又唔會咁多娛樂啊，唔會咁多串流平台俾你揀啊，咁多嘢。咁點解會揀情人節？就我覺得情人節嗰日係一個拍拖日子啦，情人嘅日子啦。咁我覺得亦都可以大家一齊去睇個加長版之外，又可以講翻以往嘅點點滴滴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適合嘅日子。同埋我睇翻你之前嘅訪問咧，你都提過呢一個加長版咧，會有補翻好多即係家庭嘅細節啊，同兩位老婆啊，同埋啲仔嘅情節。所以咧，今日去睇呢套戲咧就啱晒啦。咁啊，尋秦嘅呢套戲咧，佢除咗係講時空咧，佢對啲人物嘅刻畫咧都好深刻噶嘛。咁但係出呢個加長版之前嗰個原版電影版咧，就對家庭嗰個刻畫咧係比較收斂嘅。我想問呢個係咪你特登做嘅咧？咁同埋去到戲嘅開頭咧，去到木寨嘅時候咧，我留意到有個雕刻咧，佢好似暗示咗有人過咗身喎。嗰個係咪第二個仔啊？第一件事係，我覺得《尋秦記》最好睇嘅地方，最吸引我嘅地方，我以前拍電視劇嗰陣時候，就係因為佢有40集啦。咁每一個角色都好有足夠嘅篇幅去交代每一個角色同每一個角色嘅關係啦。佢哋嘅恩怨情仇啊，所有嘢啦。咁今次我拍《尋秦記》嗰時候，其實先去計翻我哋唔計現代人啦，計古代人，即係我哋原有嘅角色啊。咁啊加埋一啲古代嘅一啲新嘅角色，嗰度都成10幾人。咁我好難通過一部電影去講晒所有嘢。咁所以我哋嗰時拍咧，必須要諗第一件事係咩咧？有咩嘢線我覺得係比較緊要啲咧？包括係我哋一家人啦，包括係大王同我嘅關係啦。咁其他啲就可能係豉油啊、陶總管啊之類啦。咁我覺得都好緊要。咁但係點解去到出街嗰時，我會放棄咗家庭篇嘅一啲篇幅去到而家嗰個出街嘅版？咁今日加長版就唔係啦。因為我覺得一部戲最緊要係講個節奏咯。即係你要喺嗰個幾個鐘頭裏邊要交代咁多人物，又要帶動到個節奏，又可以帶動到大家情緒。咁所以我覺得有時拍戲係好需要，即係你要知點去剪個節奏出嚟。其實你拍戲最難嘅一個地方係咩咧？好多導演啊都幾難肯去抌嘢。即係你要抌嗰樣嘢，佢覺得抌嗰場戲又可能唔係，抌嗰場戲可能唔係。但係其實我反而覺得我哋做電影嘅時候，我要站在一個角度，就係觀眾嘅角度諗緊咩嘢喺度。咁呢個先係最緊要咯。頭先你講話喺個木寨係有個雕刻。係啦，咁啊今日情人節啦嚇，係啦。咁啊呢個加長版就喺今日上映啦。咁啊大家可以去睇下就知點解嘅啦。咁啊自有分曉嘅啦，係。OK。頭先我聽你提過項少龍同大王嘅關係啦。嗱呢套戲咧過咗20幾年先再同大家見面，會唔會
諗過咧出過一個中傳啊？即係講呢20幾年咧，項太傅同阿盤兒有冇一啲交集？因為套戲有提過，其實佢係同有暗中幫過佢統一六國噶嘛。會唔會有一集中傳講20年發生嘅事咧？你問我會唔會喺而家《尋秦記》完咗電影版完咗之後，會第時可能拍一個中傳咁樣？其實我哋未拍《尋秦記》嗰時已經諗過啦，係有諗過嘅。個六國係點打嘅？咁因為歷史裏邊有幾場戰役係比較有趣嘅。係。咁但係因為如果你要拍，我唔可能淨係揀一兩個戰役拍，咁啊梗係到六國㗎。都唔係去，因為你冇辦法。如果你通過一個戰役我教佢打咧，咁已經開始唔係已經有一個好嘅關係，可能係。就唔係話一個好尷尬嘅關係，即係大家你唔係要咁呢個，我覺得係要取捨咯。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你問我，即係《尋秦記》，就算甚至乎你問我以後會唔會拍後，即係你繼續落去啦。咁啊係有諗過嘅，不過我覺得但係呢部戲其實最有趣嘅地方就係佢有一部時光機喺度。係。係咯，咁啊呢個時光機其實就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碰撞啦喺裏邊。咁頭先講起統一六國啊，咁我喺你其中一個訪問咧都提過，其實有一個走向咧最尾冇用到嘅，就係秦王發現咧師傅個家鄉啲科技咁勁咧，即係原來想巧取豪奪，攞咗啲科技翻嚟幫助佢統一六國。點解最尾呢一個走向冇用到咧？點解冇？其實我覺得係需要，當然啦，我可以用對白去交代講呢件事唔得啦。咁但係你咪其實我哋當初有一個諗法就係。大王係唔肯就佢唔相信，佢相信呢啲武器係好犀利咯，因為眼見過啊嘛，攻擊過佢啊嘛。咁但係佢一定要有，但係我都講咗，其實你問我我喺我眼中，我係你師傅，有呢種武器喺你手度，你而家冇武器都已經咁樣嘅殺人殺到，你有仲得了嘅？咁我咪自己仲內疚啲，咁所以我係唔可以俾佢有啦。OK， 係喎啱。咁喺多元宇宙版咧，對你嚟講，同埋對大家嚟講咧，應該就唔係多咗啲畫面嘅。咁你會想啲觀眾睇完加長版之後咧，留意啲乜嘢？同埋你會唔會借呢個加長咗嘅時間咧，等啲觀眾再認識一下項少龍呢一個角色咧？加長版通常唔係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就係我見到而家電影版出咗之後，好多人都會講譬如話講呢個線遊嗰度，如果多翻啲戲好啲啦。係。咁啊會有噶啦。咁屋企戲會多翻啲啦。咁甚至乎大王啲戲都會多咯，係咯。OK。咁我就會呈現到係我同嗰個寨裏邊嘅啲人嘅關係啦，就一家人嘅相處啦。咁大王其實你問我係中間如果你而家睇電影版，我有一場戲，我而家好似有一場戲，因為阿陶總管死咗之後，我會放棄佢噶嘛。咁咧加長版你見到我其實已經同佢講過唔係第一次嘅，你再係咁樣我就真係會放棄你。咁你所有嘅嘢會比較豐富翻啲，所有嗰個情感嘅連接會完整翻好多。明白。咁好多觀眾同我一樣啦，我去睇第一次入場睇戲嘅時候咧，帶住回憶入去，天命最高嗰個音樂一起嗰陣咧，我已經眼濕濕啦。你會點樣去對待觀眾對呢一個回憶嘅支持咧？我首先覺得真係好感動啦，冇諗過一個電視劇，我諗好似香港有史以嚟都未試過一個電視劇係20幾年啦翻拍都係咁樣。咁但係亦都係正其實可能某程度上係代表緊我哋對於過往嘅一個珍惜咯，同埋一個心裏邊嘅一個緬懷咯係。咁呢樣嘢可能就係嗰個音樂就觸動翻佢哋去諗翻佢好多當年其實應該要珍惜嘅嘢咯。其實呢個戲都係咁，呢個戲都係講緊呢樣嘢。項少龍本身翻去諗住佢好驚改變歷史啊嘛，但係佢翻去先發現到佢自己根本就係歷史嘅一部分嚟。佢冇改變過不特止，甚至乎佢自己有個諗法就係咩？佢做每一樣嘢都係根本就係歷史嘅其中一部分嚟。佢係唔會有得改變就係。咁亦都好似我哋咁講，亦都好似我咁講嘅就係，我覺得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過去啦。因為你琴日已經係過去嚟，係。我而家講嘅上1分鐘都已經係過去。咁每一樣嘢都係你自己點樣去珍惜嘅啫嘛。你冇辦法去改變過去，但係你可以去珍惜過去啊嘛。唔係你因為珍惜過去，你先會珍惜未來所擁有嘅一切。咁所以我頭先講翻你話尋秦記個音樂一響嘅時候，我覺得大家係喺個心坎裏邊係原來好珍惜佢哋自己嘅過去咯。佢將佢哋想
即係你學你話齋眼濕濕嘅一啲畫面會擺咗出嚟，令到自己嗰個觸動感會大咯。咁呢個係我覺得原來我哋好需要去珍惜過去呢樣嘢，好緊要咯。咁你頭先提命運呢樣嘢啦，我聽過人講過咧，一個男主角佢套戲最出名嗰套戲咧，佢個角色咧應該就最似嗰個角色嘅本人嘅。而家呢一刻啦，《尋秦記》係最出名嘅戲啦，對你嚟講。咁我想問項少龍呢個角色咧，其實同你似唔似咧？因為本身嗰個首先個電視劇個劇本先啦，佢都已經唔係咁嘅，本身係。咁冇咁多戲劇元素裏邊，即係現代同古代嘅衝突係冇咁多嘅，即係尤其是對白上啦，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你就算講緊小説版都係啦，嗰個項少龍其實同而家嘅電視劇或者電影版都唔同嘅，應該係。我當初去拍呢個電視劇嗰陣時，我覺得不如試下將古代同現代嘅一啲衝突可以，即係嗰啲好，即係嗰啲嘢變咗，我覺得其實幾好笑嘅加入去啊，呢個第一點啦。咁但係因為點解咧？嗰時因為呢個戲嘅設計本身我係一個 G 科嚟噶嘛，係咁啊入到裏邊先唔好講佢係咪 G 科先啦。佢入到後邊有同黃展大戰啊，好多人打噶嘛。嗰時我睇劇本嘅時候，我喺度諗，其實我嗰時嘅設計我諗法係咩？我想將佢設計到007一樣，係即係佢有幽默感啦，係咯，又風流倜儻啦，又可以好冷靜去處理晒所有，就算幾多危機可以處理到啦。其實我當初設計係將鐵金剛呢樣嘢擺入去設計去做一次嘅，咁但係因為你知你007嗰種幽默啊，嗰種風度又係咯，又我覺得可以試下擺入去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嗰個戲，你知你但如果你真係咁我咁講啫，一個戲裏邊我而家我周旋咗咁多嘅，即係我有兩個老婆，有咁多有咁多有倩柔，又有公主喺度，即係咁多個女性我要周旋嗰時，我覺得一個男性最吸引佢嘅地方，除咗佢可能一啲。佢喺現代知嘅知識，佢覺得好吸引之外，我覺得佢嗰個人要有好風趣先得啦，係。咁所以當其時我嘅設計就係將007個感覺試下將佢擺入去係點。咁其實都對同你本人嗰個性格都好近似。本人嘅性格好近似。我覺得好笑嘅，其實好風趣。我話我似007先得啦。人哋話你啲訪問話口下唔留情，我唔覺得喎，我覺得你其實幾風趣，同埋對其他人都好好嘅，其實。我聽翻嚟。咁啊，電影裏邊咧有冇一啲場面，你覺得佢好似唔係好起眼，但係剪走咗，對套戲咧又有啲即係好似硬係爭啲嘢咁樣咧？我冇咁啊。其實呢啲剪接最好嘅地方係咩？可以我哋就算咁樣拍一樣嘢翻嚟，我可以剪到另外一個感覺都得㗎。咁所以我唔會覺得有啲咩抌咗之後可能會本來唔起眼啊，或者係佢起到好大嘅作用啊，我唔覺得會係。反正點樣用剪接佢可以令到一個戲去到行到個唔同嘅感覺，呢個先係最緊要啦。過咗咁多年啦，《尋秦記》啦，你而家回望翻項少龍呢個角色咧，你覺得佢係一直都係俾命運推住行啊，定係佢選擇去創造一個命運嘅咧？其實我覺得就算係而家呢部戲都有佢個命運啦。係咯，有時你好難，我覺得冇得邊個推唔推嘅，但係我覺得一個人係要盡力咯。雖然命運係咁安排咗，咁但係你喺個過程裏邊，你都想盡力去做好每件事咯。咁你問我，我覺得我都幾信天，係有時天都安排好一切。咁但係你信還信，你都要自己去經歷過所有嘢，你先知道嗰一刻嘅感受係乜嘢咯。即係你唔可以就咁樣，我好信天，個天安排好晒，你就坐喺度唔做嘢，梗係唔得啦。咁就咁，你覺得項少龍本身對歷史咁熟悉，會唔會影響咗佢某啲嘅即係嘅選擇啊，或者係佢之後嘅取態咧？因為頭先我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啊。其實我諗我啱啱翻去嗰時，因為翻去成哇，你如果咁講就係20幾年，啱初去翻去嗰時嘅年紀咧，佢都會覺得呢頭先你講嘅係啱，因為佢知道將會發生咩事啊嘛。譬如可能係李斯話李斯你勁啦，將來係咩。佢冇，其實你問我，佢嬲尾先做，佢去到後邊你問我就係呢20幾年空間。頭先你講中傳嗰樣嘢，佢開始慢慢明白一啲嘢，唔係我去改變，我係改變唔到任何嘢。你只不過就算我去講呢件事，都係就算我講話李斯你將來好勁，我講嘅啫，佢會記喺個心裏面。但係佢都咁點啫？佢都真係要去行晒所有路，佢先要達至真係嗰個李斯噶嘛。係佢唔好我講佢變咗李斯噶嘛。係咁，所以咪等同於你個道理，我覺得係佢唔會影響到未來咯。嗰啲係。佢根本身就係個歷史嘅部分裏邊，即係佢本身係歷史嚟嘅。咁所以你問我，佢只係順住嗰個嘅安排喺呢件事上邊咧，佢講嘅呢句説話，後邊嗰件事就會再誕生，就咁啫，係咯。
係啊，其實小説都有提過咧，佢嘗試去改變一啲嘢咧，但係去到最尾都係發生嗰樣嘢嘅。係咁所以其實係啊，項少龍應該就都係順住天命去啦。係好啦，最後啦，你想大家睇完呢套加長版之後咧，係有咩感覺，同埋帶住啲乜嘢去離開劇院咧？冇得珍惜咯，好緊要咯。每個人睇完呢部，我都希望去珍惜過往同未來嘅一切咯。因為有時啲嘢係唔係可能即係每日都大家都好忙，好多嘢要處理，或者係即係好多瑣碎事要煩，或者好大壓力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喺心底裏面，其實大家都有好多嘢係需要珍惜嘅咯。即係唔好咁因為而家嘅社會嘅變化，即係如果你問我，可能以前你都唔會相信可以喺呢個世界打仗打幾年嘅有啲地方。咁即係同埋你話有疫情又可以幾年封晒所有嘢㗎啦。你諗下就跳翻你嗰時，如果係我尋長嘅做電視劇嗰陣時，你唔覺得呢個世界會係咁樣㗎啦？即係以前你聽到即係嗰啲選美咧，成日講我希望世界和平，你都喺度笑㗎嘛。喂，而家真係要世界和平。咁你睇下嗱，就之同之後嘅分別已經係咁啦。係啦，少啲病痛咯，真係有嗰啲。我覺得真係大家喺呢幾年已經經歷咗好多嘢，所以好好地珍惜今日嘅健康啊，所有嘅一切。今次訪問咧話非常之豐富，多謝古老闆你答我咁多問題，好豐富。如果即刻好想咧去快啲咧入場去睇多次呢套戲啦。咁啊，去到最後啦，大家記得支持香港電影，入場睇《尋秦記》，無論係原版同埋加長版。睇完一次，第二日再帶爸爸媽媽去睇，姨媽姑姐睇多幾次。咁最後同古老闆一齊同大家拜個早年先啊！祝大家馬到功成，身體健康，年年有金執，歲歲有銀用。歲歲有銀用幾好呢個，你真係有銀用嘅。咁喺度恭祝大家馬年行大運啦，個個身體健康。咁支持呢個 channel，OK。咁如果呢個 channel 呢條片嘅 view 數咧過咗10萬咧，佢係會送黃金嘅。好啊，不過幾大塊我唔知啊。好啦，最後啦，記得 like、comment、shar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